你冇？你點解你多咗分嘅11比8喎？啱啱嗨到啊，應該咁快啲開開咗啦。點解冇同我揾第二節嘅？嚇！你好似打波嘅喎都，我唔識啊而家。你好似都有打比賽喎。我過得咁快嘅咩？10分鐘？呢個幾好。平時都唔覺得過得咁快。我哋好似都有打波。我以為差唔多。係啊。真定假啊？真㗎，你有冇諗住啊代表進攻。15分炒你呢個幾好，15板。哇！好痛咁啊，啱先同你爭過地方98。錄晒。0號分炒98歐版，跟住同食飯。咁即係你之前寫嗰啲係咁寫，佢哋話個3分唔係我用大4喎。唔係我，你估場場都我做啊？有啲係我唔知。紅色25號3飯。總之你寫版係我啦，嗰個就有獎咯。得個大鬼獎攞翻嚟。唔知㗎，我唔記得咗有咩獎。入埋，哇！你入埋喎，好似呢個知晒。話俾你聽，我唔睇㗎。黑色有冇出過30？17兩分嘅。黑色。係啊，好似冇喎。好似啱啱。佢有34號，但係佢好似冇剔到34號。34號，唔該。你叫咩名啊？34號，34號，你係咪未剔名㗎？我寫翻。17兩分炒98 block，跟住6號歐版，8號2分入。
係嘛？時間。